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Peter Key 奇哥，咁我又翻嚟呢個巴菲特嘅智慧啦。呢個係第3集。今日咧就係2026年1月11日星期日。咁咧我嘅題材今日講咧就係巴菲特滾雪球嘅理論。咁咧佢話人生咧就好似滾雪球咁嘅。佢嘅成功咧就係投資成功咧就有3個嘅要點，咁主要點，咁我而家咧就慢慢一樣嚟講，好嘛？咁咧佢第一個咧就講咧，第一個要點咧就係時間咧就係利用呢個複利嘅原理啊。咁好似科學家愛因斯坦講咧，複利咧係世界上嘅第8wonder。咁咧佢就由譬如你由複利嘅意思咧，我咧大家都明白㗎啦，係你擺錢喺度，咁一路利搭利，你又冇攞出去，咁冇停咁一路加上去，咁你用一個長嘅時間，即係唔好停嘅嘢，咁一路利搭利加落去咧，就變咗咧一個好長嘅時間咧，就係可以有一個好大嘅成功嘅就話。咁咧呢個比喻咧，呢個咧嗰個滾雪球咧，嗰條 path 嗰條路咧就要好長，就冇好短嘅，中間咧唔好要平即係要冇啲嘢阻住啊，冇嘢棘住啊，冇啲石頭啊，冇啲嘢擋住佢，咁由山上一路滾到山腳咧，咁你咧就變咗越滾越大㗎啦。咁咧呢個就係呢個複利嘅好處。咁第二個咧就係講嗰個報酬率啦，即係個 rate of return 啊。咁你個報酬，譬如俾個例子啊，如果你將一嚿資金擺喺銀行嗰度，你擺喺銀行，咁銀行俾個利息你，咁呢個利息咧通常咧都抗唔到通脹嘅。平均嚟講抗唔到通脹嘅，你都係當一段10年8年後咧，你個資金咧就越嚟越買唔到嘢㗎啦。所以咧咁佢就係建議人哋去投資呢啲股票咧，揾一間好公司，咁咧又可以俾到一個報酬率咧係高過銀行嘅利息嘅。譬如呢個講譬如佢可能5% 啦到10%。咁如果你嗰個通脹係3% 咧，咁都有成6、7厘利潤啦。咁呢利潤一路搭落去咧，就係可觀嘅。咁呢個報酬率咧，就等於個山嘅斜度，山要好斜，咁越斜咧越好。當然啦，個雪咧你又要夠濕喎，你唔濕咧。變咗咧，你碌落去咧，一路碌落去咧，可能散晒都唔定嘅，散晒即係你投資失敗啦。如果嗰嚿雪球夠濕度好嘅，夠硬淨嘅，一嚿好似一嚿鐵咁碌落去，佢唔散嘅咧，咁你一路滾住黐住其他啲雪咧，一路落去咧，咁你就個雪球咧可能 double 啊triple 啊，都唔定嘅。咁咧第三咧就講個資金啦。嗱，資金咧有2個方案嘅。如果你係年輕咧，你就係可以開始做嘢，你用剩餘嘅錢，好似10%啊、15%以上嗰啲咧，你就買呢個股票啦，即係投資一間好嘅公司。咁啊，呢間好公司咧就係100年老店嚟嘅，譬如好似可口可樂啊、嗰啲呢個巴菲特個愛股，咁咧佢100幾年前都喺度啦。咁佢話佢呢個股咧每年派4次息，每年都有增加嘅。咁你知啦，我哋都知道，我哋都飲可口可樂㗎啦，全世界都有啦。咁大家都明白可口可樂唔會執笠㗎啦，係咪啊？咁所以咧就係咁嘅結論啦。咁咧同埋你嗰個即係個資，如果年紀大嘅，你俾資金多啲咯。好似巴菲特佢60歲先即係發好大，真正嘅發跡係60歲啦。咁佢嘅資金咧就係好多萬億啊，幾多億咁，佢可以即係做大好多啦。我哋啲投資小戶投資者咧都係攞1萬幾千啊，咁慢慢儲落去咯。
咁你如果可以咁樣堅持落去咧，我相信咧好多年輕投資者咧都可以50歲後啊、60退休前咧都係可以財富自由。就算你唔財富自由咧，你退休到60歲、65歲咧，你啲錢咧都可以度過你到晚年都可以㗎。咁咧，我呢度咧少少結論咧就話俾你聽咧，巴菲特都話俾人聽咧，你唔使好聰明，你唔使啲人你可以佢都唔係話自己，永遠話自己唔聰明嘅，你係要諗一個方案，就好似滾雪球方案，堅持落去，唔好俾佢停。咁咧，你用兩個方案咧，我諗到最後咧，佢都係可以成功嘅。我相信咧，呢個係一個好現實嘅方案嚟嘅，係嘛？咁咧，我咧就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啦。咁下個禮拜咧再。